喂，知唔知影相點解要漂浮啊？一個字，型咯。即係點啊？撳快門嗰陣跳一跳，向前衝一衝。知唔知影相點解要瞓街啊？2個字，型咯。即係點啊？嗱，撳快門嗰陣呢，瞓一瞓，向前趴一趴。喂，咁話時話，知唔知影相點解要去六維空間啊？趁呢個地鐵站，即係就嚟尾班車冇乜人，即係我第一次玩嗰次，跟住就咁樣一路扮跌落懸崖啊，或者坐喺度咁樣啦。跟住就我哋影下咧，就聽到有人嗌咪，嗌咪就叫我哋唔好瞓喺地下。今日黃昏5點至7點 ，Miss Colin 阿玲追蹤潮流，突然回首903特備節目。今集主題：生活在六維空間的男生。1月25號星期六，歡迎你收聽903特備節目。你好，我係 Miss Colin。歡迎晒，我係阿玲。Hello， 阿玲。Hello。咁今集主題咧就係生活在六維空間的男生啦。其實呢個 topic 都係比較奇怪啲，係啊，即係就咁聽係唔知講啲乜嘢嘅，因為六維空間呢個 term 本身好深噶嘛。係嗰陣時末日嘅時候成日提到嘅，你記唔記得有好多咩空間啊、維度啊？嗰陣時話12月21定係22號之後咧，人類就會去到四維空間，咁然之後咧個太陽又會停電4日啊、第3日啊嗰啲嘢嘅。係。咁但係其實咧維度呢一樣嘢咧本身就已經係嗰啲其實好圓嘅嗰樣嘢。因為咧我睇過一篇文章咧就係話原來咧世界上係有好多個維度，係有無限個維度噶，係一啲宇宙嘢嚟噶。然之後咧有時嗰啲人撞鬼咧就會話因為係見到第2個維度嗰啲頻率咯。即係其實六維空間呢一個咁樣嘅 term 就係我哋依家未必接觸到嘅一個空間嚟嘅。應該未嘅，但係其實可能有人已經接觸咗啦。就例如係今集呢兩位朋友啦，係因為佢哋自稱係生活在六維空間啊嘛，咁其實佢哋咧齋玩影相嘅啫，咁但係佢哋影嘅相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就喺六維空間嗰度影噶啦？唔係，佢哋都係喺現實度影嘅，不過咧佢就用唔同嘅角度，用一啲技巧去令到好似同我哋平時睇落嘅相有啲分別咁。你點樣接觸到呢3維空間？呢六維空間嘅？好中意3維阿玲。點遇到啊？其實咧有一日咁我去中上環邊行街啦，咁你知嗰邊好多嗰啲 graffiti 嗰啲好靚噶嘛，同埋啲牆上樓嗰啲啊嘛，係嘛？係啦，同埋即係條街路都有好多嘅，咁我就自己喺啲牆嗰度影相啦。因為我同另外朋友去，咁要合照啊咁樣嗰啲，咁啊搵個朋友話，喂，你幫我影張相啊咁。係。咁你幫我好正常咁影完之後，佢話，喂，你哋有冇興趣玩啲嘢啊咁？因為佢就揸住部單反咁我。玩咩咧？咁怪嘅，但係咩啊？你諗下，佢問你，你問佢噶嘛？你主動 approach 佢噶嘛？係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然之後佢本身影嘅咧就唔幫你玩嘢，然之後影完之後話，喂，我幫你玩啲嘢啊。係啊，佢主動話幫我玩啲嘢啊咁。咁然之後咁我好好奇啦，即係有啲咩可以玩咧？3個人咁。騙局就喺呢度開始。因為其實我哋影相嘅地方咧，咁埲牆啊好靚啦，埲牆下邊咧係有2級樓梯嘅。我睇到張相係沒練習太耐嗰度嚟噶嘛？唔係嗰度嚟嘅，再上啲係附近，okay. 都係附近嚟嘅。咁有2級樓梯啦。咁佢就話你而家瞓喺個地下度先啦。咁然之後隻腳就擺上2級樓梯上面，即係你明白個畫面係點樣啦？即係我個囉柚咧就係坐住咗行樓梯高咗1級嗰個位。係。咁然之後咧佢就攞部單反咧行咗出馬路出面啦。咁我影我哋2個。到影咗出嚟咧，原來佢係想影到出嚟好似一個懸崖嘅效果，即係我同我朋友咧就坐咗喺個懸崖邊咁樣，因為嗰1級其實樓梯嚟嘅啫嘛。係啊，咁就好似坐得好險峻咁樣咯。咁但係其實都睇得出喺條街度嘅咁。咁呢一個就係佢所謂嘅六維空間啊。咁你覺得點啊？做完呢一件事之後，你感覺係？我覺得好瘋狂啊！瞓街，因為你知道中上環都係即係一啲比較多人啲嘅地方嚟噶嘛。咁你真係成個人咁樣瞓喺條街度係好癲嘅一件事，未試過，即係即使係飲完2杯都未試過。
做呢一件事，你試過未先？未啊，唔係都試過，但係唔係影呢啲相。係咁係咩情況？瞓喺條街度咧？瞓喺條街度係咩情況咧？其實成日都瞓喺條街度。嗰陣時係擺地攤嗰啲咧，咁啊成日都喺嗰啲街度做嘢㗎。咁你會瞓嘅咩？有時咪坐下啫咩？唔係咁你玩得興起咁啊會。哦，好多呢啲嘉年華。即係佢哋兩個建立咗呢個咁嘅 fan page 啦，咁然之後就猛咁影呢啲相就擺上網，去呃下 like 咁樣嘅。但係香港其實之前都興過一輪呢啲咁樣嘅叫另類啲嘅照片啦。都唔係香港興先。係啊，即係都係台灣同埋日本興起，咁然之後再傳入香港，香港話喂我哋又玩喎，咁然之後大家開始影啦。漂浮少女啦，例如其實佢依家已經發展到係一個組織啦，即係你喺 Facebook 度揾漂浮少女咧，你會揾到嚟自世界各地四面八方嘅朋友一齊仔一堂五湖四海咁樣去影呢一啲漂浮嘅相嘅。咁但係咧佢漂浮咧有啲好好笑噶，因為嗰啲漂浮照係點樣影嘅咧，就係一個街景啦，咩景都得嘅，淨係影到一個人咧，好自然咁樣，好似喺空氣中行緊咁就得噶啦。其實呢間公司啲人都有影過噶嘛，即係阿瑪利亞盧啊嗰啲，亦都喺尖沙咀某商場度有個展覽咁樣啦。嗰陣時你有冇開始玩噶？我冇玩過呢個，因為呢啲幾時玩咧？其實所有咧大合照咧都會總有一兩幅係1、2、3跳起噶嘛，嗰啲其實咪係咯。唔同喎，我知唔同，我當係噶啦。我冇呢啲機會，有人幫我揸機啊。唔係，因為漂浮相佢又要令到你成個人嘅重心。好似一個無重嘅狀態咁樣噶嘛，但係咧你嗰個網嗰度咧，即係 Facebook 嗰個 page 嗰度睇到咧，其實有好多人係顏值咁樣跳起，影咗張相，即係佢凌空跳傘就以為係漂浮咁樣。係啊，其實嗰啲係漂流相咯。而除咗呢一啲唔知係漂流定係漂浮相之外咧，之前亦都興過一排係一啲叫瞓街少女啊嘛，瞓喺條街度，又唔係淨係瞓嘅，佢哋調翻轉咯，即係趴喺條街度嗰啲少女。咁因為呢個比較尷尬啲，所以我叫佢做瞓街啦。好，咁瞓街少女就係喺台灣嗰邊傳過嚟嘅，咁又係由2個女仔組成，咁一個咧就叫 Karen， 一個叫禁欲，咁佢哋之前就喺台灣嗰邊就瞓喺條街度，即係垂直成個人。2個人一齊啊，定係一個人係負責揸機定係輪流嘅咧？一啲啲嘅佢哋，咁有2個人即係垂直瞓喺條街度，咁成個場面有壯觀啊！即係因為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喺現實度係冇乜機會發生噶嘛。咁然之後佢哋啲相一 upload 到上 Facebook 度咧，就猛咁俾人哋瘋傳，即係佢哋 fan page 好快就好多人 like 啦咁。其實都影得幾靚嘅。當傳到過嚟香港嘅時候，咁又有某啲朋友會扮佢哋啦，就想模仿呢樣嘢啦，咁就造成一股潮流。但係其實咧呢一啲咧，我哋好細個已經玩緊嘅啦。你細個有冇游水噶？有。你會唔會成日喺度扮浮屍？好興嘅，個個因為擺喺度，主要扮到專業到係冇呼吸噶嘛，係真係要閉氣嘅。但其實你浮屍，你隻腳都係喺個水底度噶嘛，即係你唔係成個人垂直噶嘛。唔會，但係反而瞓喺度咧就可以成個人浮氣嘅。但係平時我哋扮嘅係真係要扮條屍體噶嘛。然之後嗰啲救生員會鬧噶嘛。咁呢啲咪叫趴？又漂浮又趴喺度咯，我趴喺水面趴水咯，漂浮緊。你係趴水少男喎，咁呢個係。使唔使開翻個 page 出嚟？所以咧睇翻呢一啲相咧，就覺得都幾有童年嘅回憶。好少人依家咁無聊做呢啲嘢啊。係，但係其實呢一樣好似咁無聊嘅嘢，之前亦都係俾人哋重新去包裝過，成為一樣有意義嘅嘢嘅。直情變咗做藝術添。係，同埋一個抗爭嘅象徵或者抗爭嘅行為。因為之前喺澳門議事亭嗰邊咧，曾經係有一班人去做呢一個咁樣嘅趴喺條街度嘅行為，然之後咧就係抗議嗰邊嘅電信商佢哋啲信號差啦，同埋個價錢太高。而呢個抗爭行為到最尾真係成效，係真係可以令到電信商嗰邊有某啲嘅行動係做翻出嚟嘅。係佢嗰個電信商有冇趴低翻呢？咁佢係跪低咗咯，即係向呢一個民眾屈服跪低咗啦。即係由一開始2個女仔玩趴喺條街度，原來都可以變成一個抗爭嘅行為嘅。咁但係今集呢2個生活喺6維空間的男生，佢哋玩呢一啲咁樣嘅錯位相，到最尾其實佢哋有冇啲咩目的，定係純粹去玩嘅啫？佢會唔會可以變咗做日本同埋台灣咁，成為新一個香港嘅代表，創作咗呢一個新嘅方式出嚟咧？雖然之前係其他國家都有類似嘅相出現，但係未係做到咁大嘅。係咁呢個就要轉頭問下佢哋究竟
佢哋最終嘅目標其實想做乜嘢咧？好，來自五湖四海嘅朋友，轉頭翻嚟聽。Miss Colin 阿玲採音保養903特備節目。本節目嘉賓說話內容純屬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今集我哋903特備節目咧，咁我請兩位生活喺六維空間嘅男生上嚟，咁佢哋咧就係臘味同埋 AM。Hello 你好，你好，係 hello，係咁你哋兩個就係玩錯位攝影噶啦。其實玩咗呢個錯位攝影幾耐咧？差唔多年幾咧，我哋年幾嘅時間。係咁一開始嘅時候係點樣開始先噶？我哋一開始咧就有碌屎嘅。一開始咧，我同 AM 咧，因為好中意一啲奇怪嘅嘢，搞笑啲嘅。當初有個諗法就係咧，可唔可以將攝影變到更加有趣味性一點？跟住咧就機緣巧合咧，上網我哋見到一種好得意嘅攝影手法叫做錯位攝影。咁就決定咗我哋要行呢條路。咁有一日 OT 喺公司做到好夜啦，一個人好鬼攰。跟住決定唞下啦，睇下有冇啲嘢玩下啦。跟住就諗到試下錯位攝影啦，橫掂丟空咗咁耐。跟住我就嗰晚就放低咗部生活態度喺地下度，教咗自動倒數模式，跟住就開始拍攝。即係其實第一晚咧，咁就喺公司度教呢個自動倒數模式，咁就開始第一次嘅錯位攝影啦。咁但係呢個錯位攝影係用一個咩嘅場景去做出嚟嘅咧？你哋第一次？我哋第一次用個高空嘅咯。即係坐到好高嘅地方再影落去。咁呢一個係有同事幫手嘅，定係冇？自己一個嘅啫。我用，因為我做室內設計噶嘛，咁我公司有一啲物料板嘅，咁我就將佢墊高部電話，然之後就影啦。所以第一次係自己一個影。即係個相機就喺上面啦，喺高空啦，咁然之後你喺下邊，咁你下邊係做一個咩動作去做，即係成為一個錯位嘅攝影？我咪打側坐喺地下度咯。即係成個人瞓喺嘅，即係個籮柚就坐喺嗰埲牆身度。咁然之後做出嚟效果好唔好啊？唔錯噶。係啊，我第一次即係我上網見到呢張相嗰時，我就見到哇，點解咁好似好奇怪咁樣？但係咧望落去又搵唔到咩特別嘅，跟住但係之後就即係睇真啲，發現原來係佢係坐喺埲牆度咯，即係佢係成個嘢調轉咗，但係佢張相咧 rotate 到好似正常坐喺一個幕位度咁樣。即係其實一開始就係臘味去研究呢一樣玩意先啦，跟住 AM 一見到，咦，不如 join 埋一齊玩啦咁。咁但係臘味之前有冇試過上網度睇過其他嘅 reference， 然之後再做呢一個㗎？有㗎，我上網揾過一啲資料㗎。有一啲咧，佢係玩，即係近年有興起一啲，例如人貓合一啊，跟住仲有啲原力啊。即係黑武士嗰種咧，整到成個人升起漂浮啊！係啊，即係前幾年好興嗰啲漂浮相啦。係啊，嗰陣時有冇玩開咧漂浮？有嘅，我哋有影過幾張。係咩？係啊，一直係有玩開呢類即係漂浮啦，或者係趴喺條街度嗰啲，有冇啊嗰啲啊？有嘅，仲有一啲係靠個電腦芒嚟移花接木咯。即係我個人就企喺個電腦芒後邊，前邊就擺另外一張相。其實一直以嚟係玩過幾多類呢一啲，即係有移花接木啦，跟住又有漂浮啦，跟住又趴喺條街度啦，同埋呢一啲咁樣嘅錯位相。仲有冇其他㗎？仲有巨人啦。巨人係點樣咧？即係前邊一個巨人揸住後邊一個好細粒嘅人咁樣嘅。即係呢一個又係錯位嚟嘅，或者係攞兩手遠近景咯，你當佢係遠近景嘅交錯咯。咁但係 AM 即係當一見到臘味即係 post 咗嗰張相啦，咁跟住你係點樣咧？你打俾佢，即刻話喂，不如揾我哋出嚟影下呢一啲啦，咁定係點樣㗎？喂，即刻留 comment 咯，即刻話哇好正喎，即係好好笑喎！睇完之後，跟住之後佢我記得係連續 post 咗2張嘅嗰陣時，跟住之後就話喂，不如下次出嚟一齊玩啦。跟住就係嗰次 up 相之後，個零禮拜，跟住我哋就真係約出嚟食飯，跟住食完飯就好夜啦嗰陣時，跟住就話喂，不如搵個地方玩咁樣啦。跟住咁嗰陣時就係趁呢個地鐵站，即係就嚟尾班車冇乜人。咁啊，不如試下玩我哋咁樣咯。咦，邊一度嚟？油塘嚟嘅。哇！但係好勁喎！你哋一開始玩已經係挑戰地鐵站呢個咁人多嘅地方。嗰陣時尾班車冇乜人嘅嗰度。咁地鐵站即係自己係諗晒場景，諗晒去到要點樣做，然之後先去啊？定係點樣㗎？
嗰次就真係撞彩嘅，真係第一次即興去即興去到咁，然之後咧係咪慢揾啲地方啦？其實需要點樣揾法㗎？打側個頭啊，係啊，打側個頭。有時你會首先係影咗一次先嘅，然之後你 rotate 嚟睇下啱唔啱，跟住就影。即係其實你意思係正常地影一幅，跟住喺個電話度 rotate，就睇下究竟我可以掹住邊一啲嘢咧咁。係啊，類似咁。咁你地鐵站嗰度咁係掹住啲咩咧？我係掹住嗰個閘門嘅，即係嗰個電動閘門咧，防衝閘嗰個。即係嘟嗰個。係。咁你掹住，跟住就成個人貼住個幕門咁樣。係，冇錯。咁然之後呢張相就一定係擺上網壓 like 咁樣噶啦。壓得多唔多咧？都唔錯噶，100零個咧一開始。Miss Colin 阿玲採音保養903特備節目。翻到嚟第二部分嘅903特備節目啦，咁啊繼續揾到臘味同埋 AM 呢兩位係坐位攝影嘅少年喺度啦。Hello， 你哋好。Hello， Colin。Hello。即係你本身臘味就喺 office 度 post 咗2張相啦，然之後就慢慢再又玩下就變到有規模性啲，就係開 fan page 啦。其實開 fan page 跟住再改呢個名就叫做生活在6維空間的男生。咁呢個名係點樣嚟呢？其實啊，有碌屎喎。其實咧一開始諗過幾個名嘅，有錯位男啊、錯位空間啊，但係覺得好似冇乜新意咁樣。後尾諗下，不如試下6維空間啦。AM 提議嘅呢個係，因為即係諗住係6維就即係我哋唔會接觸呢個空間嘅平時。跟住咁就覺得我哋如果係我哋啲相都好似去咗異空間咁啦，不如叫做6維空間啦。係，其實你之前即係有呢個 page 之前，6維空間對你嚟講係啲乜嘢？因為其實都即係啲 new age 嘢嚟噶嘛，好深噶嘛呢個 term。其實咁嘅，佢最科學解釋嗰啲，譬如咩3維空間等於嗰啲立體空間嗰啲啦，又或者2維等於一個平面啦，我哋就唔係咁嘅。我哋係呢個字眼唔可以用科學輕易去解釋咯。我哋嘅觀點上高就係其實呢個係每個人內心入邊一個秘密嘅花園，喺入邊好舒適、自由自在，充滿住夢想同埋創造力嘅。咁冇人可以入侵到啦，只有你自己一個喺入邊。但係同時又代表可以希望突破到現有嘅界限，唔俾一啲框框死住自己。舉個例係就好似霍金咁樣啦，佢肌肉萎縮啦。咁全身癱瘓之餘，仲講唔到嘢，仲要坐輪椅。但係佢冇俾個軀殼框死住自己。佢好清楚自己仲可以用其他嘢幫到佢。佢可以利用想像力同埋研究去實踐，為人類貢獻好多嘢。咁就算係一個突破到自己嘅一個表現啊。係，即係咁，你又將呢一個咁樣嘅突破就擺喺攝影度，咁就係將所有嘅嘢調翻轉，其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一啲嘢嘅喎。咁係啊，同埋係啦，覺得每件事都應該透過唔同嘅角度嚟睇，應該會有另外一種諗法同得着。就好似我哋影嗰個6維相咁樣啦。我哋平時會受地心吸力嘅影響啊嘛。知道天空一定喺頭上高，地下一定喺腳底啦。咁我哋加啲想像力幻想一下，例如呢個成個空間冇咗重力或者改變咗重力會係點呢？唔再企喺地下，而企喺天花板或者牆身，咁成件事會變到更加有趣。咁你哋一路就影呢啲錯位攝影啦，影過幾多個系列嘅咧？你哋我哋影過5至6個左右啦。其中一個就係地鐵車廂啦。係啊，呢個係算係無重力嘅系列。仲有巨人咧。巨人係點樣影法㗎？巨人系列，巨人就要前後景交錯，前邊一個好巨大嘅景，後邊一個細細地嘅人，咁樣佢一隻手揸住咗我哋後邊嗰個人就係啦。即係一個平時食飯都好興玩，即係攞筷子夾住個人頭啊，類似呢啲。其實外國有啲人呢係旅遊嗰陣時會影呢啲前後景，例如後邊有個比薩斜塔，前邊一個人一腳踹冧佢咁樣嗰啲咯。捉住太陽、月亮嗰啲咯。其實呢一個都算係錯位攝影裏面比較常見啲，係咪都相對上係比較易影啲嘅呢一個？易影啲嘅。同埋唔使趴喺條街度影啊嘛，因為上次我幫你影嗰幅係真係成個人瞓咗條街度。有冇污糟？冇事，好開心上次。
呢一個就係前後啦，咁然之後仲有咧，仲有邊個系列咧影過？仲有用電腦 mon 移花節目呢個咯，就因為我哋都係上班族啦，成日坐喺 office 嗰度，咁成日有部電腦喺度嘅，咁唔好嘥咗佢啦，橫掂，咁咪揾一啲有趣嘅圖片擺喺個電腦 mon 度，我哋就企喺後邊影。我試過影嗰個就係張家輝，大隻，大隻打鑊勁啊！呢張又係我睇完之後覺得哇，好正啊！即係我有冇幫我變大隻啲啊？你嚟到6圍呢度可以唔使真係去健身室操，你都有咁大隻嘅 body， 同埋仲唔使 Photoshop 添。係啊，咁但係個電腦 mon 咁佢會有個黑邊噶嘛？咁個黑邊你點樣處理咧？點樣去令到佢真係似喺個 body 度？照擺喺度唔好喐咯。係啊，即係其實呢第一眼就唔會察覺得到嘅。唔係，其實察覺就察覺得到，不過成件事係好搞笑。即係真係好似就咁前面有幅相，一個大隻佬嘅背脊。咁樣擺咗你前面，跟住但係你又扮好大隻咁樣咯。仲有咧，仲有啲咩系列影過咧？之前高空影落去嘅咧？呢個啊，喺高空影係咪可以扮到人好似識飛咁樣啊？哇！呢個好難喎，就咁講出嚟我都唔知。呢個係對嗰個場地要求高啲咯，即係可能要有個商場咁樣2層好高嘅隔住，跟住就喺上面影翻落嚟咁樣咯，即係好似一個俯視嘅角度咁樣。係咁下邊嗰人係要點㗎？係要咁瞓喺地下度？瞓喺地下度。咁但係咪影都係瞓喺地下度咯？點樣飛㗎？係俾你睇下呢個。有時可以借咗一啲道具嘅，例如我坐住一啲捲住咗嘅掃把。好似呢一個咁樣咯。Iron Man。即係話其實個地下個色咧係好似天空咁樣嘅，咁然之後當你瞓喺度嘅時候就好似真係識飛咁樣啦。係啊，同埋唔可以太花，唔可以太亂咁樣咯。有啲外國藝術家咧會喺地下度畫埋一啲雲啊、太陽啊，整到好似成幅畫咁咧，咁個小朋友咪好似飛喺度咁。咁但係你喺香港度有冇揾到一個地下好啱做呢一件事？即係邊一個地區嘅地下，哇，原來真係幾似個天空，真係可以識飛咁。真係要揾但係其實戶外嘅都有嘅，例如一啲唐樓啊，你喺唐樓上高影天台影翻落去，喺個馬路嗰度咪，我哋瞓喺條馬路度咪會有咁嘅效果出到嚟。你有冇試過真係瞓喺條馬路度啊？你哋好多車，即係其實未試過呢一個。係啊，咁你之前試過嗰個地方係邊一度嚟㗎？可唔可以即係建議下俾啲聽眾？商場咧？咩？商場係喺咩商場？Mega Boss 九龍灣嗰個，咁然之後因為佢有大露台咁樣，俾你瞓喺度啦。係，如果你住得低啲咧，低層數嗰啲咧，你都可以叫你朋友瞓喺街度，然之後你喺屋企度窗口影翻佢都 OK 嘅。咁呢個就係高空俯視落去啦。係啊，我哋仲影過一個係黑武士嗰隻原力。即係好似漂浮咁樣嗰啲。係啊，另外嗰個人扮晒好似整緊一個手勢，整到佢上升咁樣。其實呢一個都幾得意喎，係點樣影法咧？另外嗰個最緊要係捕捉得好個時機，即係你另外個 partner 影相嗰陣時跳起咗，你捕捉嗰一下要影得好好。但係其實跳起有冇咩技巧㗎？真係，因為你知射籃即係入樽嗰啲又係跳起啦，然之後漂浮嗰啲又係跳起，跳起需要有啲咩技巧咧？跳起要跳得高啲咯，真係，即係個騰空力咧要慢啲咁樣。跟住同埋都係要最緊要睇影嗰個捕唔捕捉到佢啱跳到最離地啊，最似係漂浮嗰個狀態。即係全部仲要即係較啱隻手嘅位置，係咪真係可以做到？仲有你個樣唔好咁扭曲咯，個表情。但係你影曲啲咩？係你影呢個咪要扭曲啲咯？如果漂浮嗰啲你要自然啲咯。咁但係呢一個使唔使即係某一啲相機師做到噶？定係其實我攞住部 I 字頭手機已經做得到？都得噶啦，其實生活態度嗰啲。但係唔使捕捉嘅咩？因為佢唔夠快噶嘛，需唔需要個快門好勁？如果個即係環境夠光就 OK 嘅。係。如果即係好似話商場啊、室內地方太暗就要啲勁啲嘅相機咯。咁其實你哋玩咗呢一個錯位上畫1年幾啦，即係出去亦都係影過好多個唔同嘅系列，有冇啲咩係最深刻嘅經歷咧？最深刻係我第一次影嗰陣時啦，即係油塘地鐵站。係啊，嗰次就即係即興啊嘛，咁我第一次玩嗰次。跟住就咁樣一路扮跌落懸崖啊，或者坐喺度咁樣啦。跟住到最尾有一次就我哋諗住兩個人合照，就用翻佢嗰部機咁倒數影啦。跟住就我哋影下咧，就聽到有人嗌咪喎。人嗌咪就叫我哋唔好瞓喺地下。
跟住我哋就冇理到啦。咁我哋影完嗰張就想再影多張，但嗰人行緊過嚟噶啦。係。跟住到我哋影完呢張啦，咁佢即咁我哋起身就執咗部電話。咁嗰陣時佢住油塘嘅，咁我住將軍路。咁嗰陣行到嗰陣時咧，我哋就完全冇講嘢，咁執咗呢個電話之後，佢就搭咗電梯上去，咁我入咗地鐵走人。完全扮冇事咁樣。哇 ，OK 喎，即係你係融入埋呢個快閃嘅文化喺裏面，當有人嚟咧就即刻走啦。好彩嗰陣時冇乜人，係。如果唔係真係好樣衰。嗰次就咁好彩係即係夜深時分啦，但係平時出去影嘅時候，即係譬如我上次撞到臘味咁喺中上環地區，都係一啲朝早都算係多人嘅地方嚟噶嘛。有冇一啲途人嘅目光之前係好唔慣噶？其實已經豁咗出去噶啦，第一次已經豁啦。係啊，第一次唔驚就之後都唔驚嘅。係啊，因為你係玩緊一種行為藝術啊嘛，我覺得。冇咩好怕，其實創作。係咁 AM 咧 ，AM 係咪都係好似臘味咁大膽？近得佢多，所以大膽咗。即係第一次其實都係驚驚地嘅。第一次 OK 嘅，因為嗰次冇乜人。咁跟住係之後真係喺街度玩啊，喺商場度玩就個心好平靜，就當其他人睇唔到自己咁樣，跟住就喺佢影完嗱起身走人咁樣。係，同埋香港人其實佢哋即係對呢個攝影都好有興趣噶嘛，即係依家 upload 行先啦，無論係食嘢啊或者其他嘢都係。有冇啲係真係對你哋好有興趣嘅咧？即係究竟研究下你哋瞓喺度做乜嘢、影乜嘢咧？究竟有冇呢啲咧？有時我哋影緊咧，我記得有一次做訪問嗰陣時，我哋喺度影緊，就係影高空影落嚟嗰種拍攝手法，跟住有個人經過。佢就同我哋講話，哎呀唔係咁影噶，你哋要企喺上高噶，因為佢唔知我哋已經有一個 camera 喺上高影緊落嚟。係啊，跟住我哋叫人望下上高咁樣，係一對鏡頭揮下手，即係其實途人都會有興趣嘅呢啲。係，同埋有一啲係經過直情一大班 friend 經過，哎呀我又想玩啊咁樣，好得意啊，佢哋做緊咩啊咁樣。係跟住一齊玩咯。冇，我想拉埋佢哋玩，但係嗰次做緊嘢唔得。咁耐以嚟啦，即係又喺 Facebook 度呃咗唔少 like 啦。有冇試過有啲人係真係話，不如我 join 埋你哋啦，即係 join 埋，我又想成為呢個生活喺六維空間嘅人。有冇呢一啲啊？有噶，我哋遲啲都想搞個咁嘅活動。但係啦，要遲啲先，要籌備，我哋要揾啲資料搜集。睇下邊啲地區影到，即係就揾一日就一齊出去就影一個呢一啲咁樣嘅坐位相。係啊，頭先趣事講漏咗有樣嘢好好笑。係，我哋有一次咧就喺呢個嗰個太古嘅地鐵站，我哋就試下究竟六圍嗰啲坐位相可以影到幾多個人，就反呢個重力，反地心吸力嘅。咁我哋就人搭人咁樣起高咗。後尾起到第3個嗰陣時，我哋真係影到嗰張相，但係就有管理員過嚟問我哋咪拍咗遠啦，好迷幻喎你哋個樣。Miss Colin 阿玲採音保養903特備節目。翻到嚟903特備節目時間，繼續揾到影錯睇相嘅臘味同埋 AM 喺呢度。因為上次撞到臘味嘅時候呢，咁我見到臘味拎住部單反啦，咁佢就話喂，同你玩啲嘢啊咁，然之後我心諗玩啲乜嘢呢？原來就玩呢個錯位攝影。咁但係其實玩錯位攝影係咪真係需要一部單反嘅呢？定係其實冇乜所謂嘅？我就一部手機已經可以影到噶啦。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嘅，因為而家啲手機咧，即係啲質素都好好噶嘛。同埋最緊要係佢個鏡頭要夠歪啦。相機即係電話其實都夠噶。係。但係如果你想要個好啲嘅畫面啊，或者誇張啲嗰啲透視角啊嗰啲嘢咧，咁都係用翻大機啊嗰啲咯。咁你哋買大機嘢就買埋啲歪鏡咁樣嘅咯，即係為咗呢一個。因為我自己本身我都影開相，我都有呢啲歪鏡嗰啲嘢。係不嬲有開啲設備。係啊。咁但係如果我真係攞部手機出去，我諗住影錯位相啦，嘗試下第一次咁有啲咩需要注意咧？首先又講下你哋揾嘅地方選址方面啦，究竟係點嘅咧？要揀一個咩地方咧？你揾嗰陣時咧，最緊要係揾啲，如果你譬如想影一啲高空
嘅感覺，你咪揾啲窄啲嘅走廊啊，又或者長啲嘅街景啊，咁咪影到咯，個效果會更加明顯，更加突出啲嘅。咁你個角度其實都好重要嘅。你個角度如果想有空間感咧，你可以俯視落去，或者由平視或者由下上而下咁樣影落去都得嘅。咁成個效果會特別啲，同埋你個背景唔好太複雜、太花巧。即係例如西洋菜街。咁好多人嘅，咁你後邊嗰啲人已經遮晒咗個背景啦，你就睇唔到後邊嗰個遠嘅感覺。即係其實最好都係少人啲嘅地方會比較有着數啲。係啊，咁你平時係咪都係自己會出去揾啲地方，就係側住個頭咁樣行街，又睇下邊一啲地方可以好啲啦？又唔會嘅，當你影得多咧，你腦入邊咧，你會幻想到構思到嗰個錯位嘅場景係點噶啦。都好似Matrix 咧，Matrix 嗰個男仔咪睇一堆數字，會睇到個實景嘅，即係佢應該會行下街咧，都會就咁一眼就望到嗰個位置。哇！即係依家蠟影已經係進化到呢個地步咯。係啊，最緊要你有想像力啫嘛，同埋姿勢都好緊要嘅。係 model 嘅姿勢係有啲咩姿勢需要注意嘅？你影嗰陣時，你最緊要就梗係諗住你喺正常環境底下，你係點樣企同埋坐，同埋嗰啲姿勢係點擺。到你瞓咗落去嗰陣時，你咪開始擺翻啲咁嘅姿勢咯。哇！即係其實呢個唔單止係影相嗰人需要有想像力，就連個 model 都需要，即係諗下自己究竟嘅場景咁係點。係啊，哇！因為我上次我係冇呢一啲嘅，因為我仲未知道你想玩咩啊嘛，即係就叫你瞓喺地下。係啦，瞓喺地啦你咁樣。係啊，到我完咗之後，我就知道其實臘尾係想我即係好似坐喺懸崖邊咁樣啦。咁到影咗出嚟，我發覺原來我個背脊係唔夠貼個地啊，即係唔夠好似挨住喺個懸崖度咁。其實你都做得好啊，個姿勢係坐得夠直噶啦，你同埋條頸咧，我見到你係離咗個地下，係啱嘅咁樣。如果你貼晒落地下度咁又好怪。姿勢嗰度咧，如果你第一次影咧，個姿勢你覺得自己擺到好僵硬，咁樣你咪影完出嚟睇翻嗰個效果，再自己 tune 一 tune 咯。係啊，即係重複幾次咁樣影呢啲。係啊，因為我第一次就係咁。係啊，即係如果我哋即係都一齊去咁樣咧，通常就影嗰個就影完之後就即刻喂俾佢睇下，喂要點樣，或者直頭影之前就會執佢嘅動作啊，即係可能捉住個頭領啊，捉住啲手腳咁樣咯。但係其實好慘嘅，我又覺得瞓喺度嗰個咧，真係 hold 住個姿勢又好耐，所以上次我見到你坐咗喺地下度咧，我都唔敢太慢動作嚟幫你影呢件事。係，同埋又驚人尷尬啊嘛。係。因為上次我見到臘尾嘅時候，我係第一次見佢嘅啫嘛，即係撞到，然之後佢話喂玩啲嘢啊咁。咁你哋平時係咪都好常即係經常係揾啲路人咁樣唔識都話喂玩啲嘢啊？你全部都係 friend 啊？係啊，係啊，我好榮幸咁啱就你啦。即係平時都唔係嘅，都係揾啲 friend 相熟嗰啲嘅。係啊。因為上次影完之後咧，咁我同臘尾講翻我嘅賽後報告啦，咁就話覺得我背脊其實唔夠貼個地，同埋即係硬係好似唔係好自然咁。咁然之後臘尾咧就話其實係嘅，你上次做漏咗一樣嘢就係做熱身咁。其實熱身係點解要做咧？係點樣做法咧？因為你影呢啲咁嘅錯位相嗰陣時，你瞓喺地下度，雖然睇落好簡單啦，其實你反緊地心吸力，成個體能都消耗緊噶嘛。同埋你有時擺嗰啲姿勢咧，你好容易拉傷到嗰啲肌肉或者筋嘅。因為我試過幾次嘅，所以建議你哋影之前做咗熱身先。係 hold 住嗰陣時咧。hold 住嗰時就會，因為你要定住咧，hold 住個動作，跟住其實就係好鬼攰嘅。係，同埋會抽筋噶嘛，呢啲真係。最容易受傷就係隻手同埋條頸。因為托住隻手好多時要成隻手貼咗地下啦咁。係啊，即係除咗做熱身之外，大家都要冇潔癖嗰啲朋友先至可以玩到呢一個玩意。係啊，因為真係要成個人瞓喺地下度噶嘛。所以上次同你影之前問你你究竟驚唔驚污糟嘅？係，即係好彩我唔怕就可以接觸到呢個咁好玩嘅玩意啦。因為之前咧，其實即係喺香港度興過一排，就係一啲漂浮嘅相，同埋一啲趴喺條街度嘅相。咁呢一個其實係由第二個地方傳嚟香港咁樣噶嘛。咁你哋玩呢一個錯位相，其實有冇諗過最終可以玩到一個點樣嘅地步？即係或者將佢發揚光大啊，定係點樣噶？其實我哋將會做兩樣嘢嘅，今年就係第一個就係搞一啲興趣團啦，出去影香港嗰啲社區。睇下可唔可以用另一面去睇嗰個社區，一齊去發掘一啲有趣嘅圖片出嚟。另外一個活動就係周街揾一啲人
去影呢啲咁嘅坐位相，但係後邊會有個攝影機影住我哋呢個過程，到最後尾會整成翻一條片。去講呢件事俾人聽。哇，其實揾香港人去做呢一件事都比較冒險啲，或者係咪個成數比較低啲？有冇都諗其實都唔預得噶啦，不過睇下遇到幾多個人係真係肯同我哋咁樣癲啊？會㗎，我哋會多數都係揾一啲年青啲嘅對象咯。因為老嗰啲我覺得係啦。都唔會理我哋，或者問下啲遊客咯，遊客都 OK 嘅。係，其實我覺得呢一件事本身張相已經夠吸引噶啦，因為同我哋平時睇嘅相係好唔同噶嘛。而你哋 upload 嗰啲咧，其實都有一個賣點，有一個重點嘅，就係你哋嘅 caption。即係你哋 caption 好多時係關於嗰一次嘅經歷，又或者係一啲鼓勵性嘅說話。其實點解會有呢一樣嘢出現呢？嗰陣時係咪一開始嘅時候已經係諗到呢樣嘢？初頭未有住嘅。因為我哋本身係諗住搞下笑嘅啫，跟住後尾因為我同 AM 可能自己親身經歷過一啲嘢啊，又或者好大壓力、好辛苦啊，跟住我哋就會喺啲圖片上高加啲鼓勵性嘅說話，鼓勵自己之餘，亦都俾下身邊有冇人需要嘅俾佢哋睇下。咁但係呢一啲係即係好似啲女仔影相咁樣係圖文不符嘅，定係其實都有啲關係㗎？即係會就住嗰張相。有啲又圖文不符嘅，有啲又真係有關係。即係你哋向佢哋致敬嘅喎。係啊。你哋經歷咗啲咩事令到你哋有呢咁嘅諗法咧？即係覺得香港呢個地方其實大家即係既然都活喺呢一個咁 negative 嘅地方，咁然之後都應該用第二個角度去睇呢一件事，睇呢一個城市啊，定係仲有其他嘅概念喺後面㗎？呢個係其中一樣咯。即係話可以另換一個角度去睇嘢，跟住同埋就係。有好多嘢其實唔好齋諗咯，即係想做咧就去做。係，而呢個其實上次臘尾好似臨尾即係臨同我拜拜嘅時候都有同我講。係，你通常講嗰句說話係咩嚟㗎？即係在當下品味人生。其實點講好咧？因為我哋有時經過一啲地方會見到一啲廢棄咗嘅工廠啊，一啲我哋平時唔會留意到嗰啲景觀。咁我哋習以為常，覺得佢唔會再有特別、再有新鮮感嗰陣時呢，咁我哋唔會再理佢哋，佢哋就失去咗呢個意義。咁其實我哋過分習慣咗呢啲咁多嘅事物，用一種態度去應對嗰陣時就話係咁噶啦，有咩咁出奇啫？但係我哋其實係相反咯，好多嘢唔單止淨係咁噶嘛，仲可以好出奇噶嘛。咁我哋大前提係要突破自己嘅框框，同埋爆發自己嘅應有嘅想象力，去令到呢啲原本咁普通嘅嘢變成一啲唔普通嘅事。即係呢個就係你背後嘅概念、背後嘅理念啦。今日唔該晒 AM 同埋臘尾，其實係覺得今次嘅邂逅係幾得意。本來只係揾臘尾求其幫我影張相，然之後佢主動話要同我玩呢一個錯位攝影，再帶埋佢翻嚟903度做訪問。訪問完之後喺走廊度再影多張，有同事見到就話：咦，幾得意，我又想試一試。有興趣睇呢啲嘅錯位相都可以上到 facebook.com 喺後面加/903 MissColin MSCOLIN 就可以睇到究竟錯位相係點嘅呢。Tango Trackers 到此一遊。星期六是一星期中的救贖，不去九龍，不返大陸，在家自讀，揭揭目錄，窗外風景，四野綠綠，屋內少年，木木獨獨。因為今天是休閒的星期六，做什麼都不求結局，坐在沙發，貼貼服服。我只想聽903的特備節目。And here is the English version. Saturday。喂，仲嚟 Miss Colin 阿玲，現在繼續903特備節目。